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KMB 60M 嘅巴士頻道。Tiny 微影嘅巴士新推介啦。咁今日咧又想同大家分享咧，就係呢個美國訂造嘅 E500 EV 啊，係啦。咁我又有4架啦。九巴又係安達臣道啦，九巴嘅92週年啦，係啦，好正常啦。依家嘅美國訂造再落嚟運過嚟香港，再正式投入服務嘅第一代嘅 E500 EV 嘅電動巴士啦，係啦，佢同嗰架比亞迪都係差唔多，不過都係唔一樣。依家係92週年啦，時間關係咧，就要快好多啦。又喺咁嘅安達臣道啦，係啦，我都有百幾架 B8都安達臣啊，都有19啊600啦，同呢架車都係差唔多嘅啫。係啦，正常啦，係啦，都係寫翻個車牌都係19㗎啦。對呢架咁嘅非常之特買嘅，真係好多人買嘅 1A 啊，又係尖沙咀碼頭啦。依架咧係正常嘅E800 EV 啦，係啦。咁今次仲有大架嘅E500 EV， 等我一陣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啦。翻嚟呢一度啦。路線呢，就係112去北角嘅，超大架，係啦。200嘅 EV 啊，係啦。有倒後鏡嘅啦，都係有輪椅嘅啦。以下呢，就係呢一度嘅 E500 EV 嘅介紹，就嚟到呢一度啦。中意呢條片咧，俾個 like 我。下條片咧再見啦，拜拜。